從八字同風水同呢個命理各方面嚟講呢，都係代表我哋每個人呢最重要嗰個都係阿媽啦。咁所以換句說嚟講呢，原來每個人呢背後呢都要有一個呢好強勢嘅阿媽呢，係會對你嘅運有好大幫助。所以美儀你嘅運呢，一定程度上係因為你阿媽嘅強勢呢，係令到你好啲。強勢到呢喺屋企裏邊佢都係揸 fit 啊嘛。哦，咁梗係啦。咪咯，即係你強勢嘅阿媽咯。咁而家我就想講嗰個胰臟阿媽啦，林記。係胰臟阿媽真係好強喎，胰臟阿媽，即係由佢年輕到而家咧，根本上咧佢都係有個咁強嘅阿媽咧，胰臟阿媽先至可以有今日嘅成就。嗱，咁我哋講個人咧就係世界首富啦，就係 Elon Musk。冇錯。咁我哋啲聽眾都知道邊個 Elon Musk 啦。Elon Musk 咧，佢本身咧就係有一個好勁嘅阿媽嘅。咁我喺運程書裏邊有寫到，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睇咗佢本書啊。哇！佢阿媽70幾歲咧，依然咧染到金頭髮咧，係模特兒兼咧，係好多名牌揾佢做代言人。風韻猶存依然係風韻猶存，因為咧揾大錢嘅而家。咁直情係成世都係一個好強勢嘅阿媽。咁講緊 Elon Musk 啦，講緊阿媽咧，就老豆係代表財富嘅，阿媽咧就代表印星。印星就係你嘅學養啦，你嘅符託啦。咁陣間我哋會成集都係講呢一樣嘢㗎。咁啊關係到我哋即係日常生活裏邊啲運氣啦。我只係想爆一樣嘢啫。任何一個有錢佬，即係錢啦、財啦，就財者妻也，即係妻財。咁男人嚟講呢，原來財呢亦係代表父親嘅。咁所以如果一個富豪啊，你頭先講嗰個啦，佢本身童年嘅時候呢，係受到佢父親虐待啦，而佢永遠都話佢老豆係禽獸嚟嘅。呢個就係 Elon Musk 啦。所以佢老豆係好鬼死煩嘅。咁而家呢，佢嘅財星呢，就竟然係個老豆喎。咁即係話對於 Elon Musk 嚟講呢，其實暗中佢嘅財富裏邊呢，有一個唔係咁好嘅加持嘅。美儀教你咯喎，任何嘅有錢佬，你一定要了解下佢嘅老婆嘅情況係點。佢個老婆就代表咗佢嘅晚年或者成世添啦。佢嘅財星會係點？咁你諗咗邊個富豪？你諗啦嚇。總之每個富豪嘅老婆嗰個位置就係代表佢一生人佢嘅財富嘅吉凶。譬如發生個事嘅，咁就一定佢啲財富有啲問題啦。咁呢啲呢，都係要大家喺八字裏邊咧揾到個答案出嚟嘅。所以男人妻財妻財，老婆等於錢，錢同老婆有關。老婆如果有唔好嘅遭遇，亦即係話佢未來嘅財富都一樣有一啲唔好嘅遭遇。我想問啊，頭先你講話媽媽好緊要嘅人性，咁譬如佢後母咧計唔計？後父計唔計？呢個咧，譬如媽咧就係正印星，頭先你講嗰個咧就偏印星。偏印星通常嚟講咧，我哋先講下印係乜嘢咧？印咧就係養大你嘅嘢，阿媽咪養大你啊，佢嘅奶水養大你㗎嘛，係咪啊？好啦，如果嗰樣嘢係正印，叫正印啊，聽過正印花旦未？梗係聽過啦，正印即係最正嗰個啦。但係你唔係正印花旦，你係偏嘅，即係二幫。係啦，美儀咪答咗你咯，即係嗰個一定係差級啦，同埋一定係古靈精怪啦。所以一定喺古代都講㗎啦，即係如果係後母或者係老豆突然間有個填房或者有外遇咧，其實對個仔女一定都係比較唔好㗎啦。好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咁喎，兄弟姊妹唔同喎。譬如你阿媽有幾個姊妹啊？佢呢個女，即係你自己嘅姨媽或者係姨啊。嗱，你有冇多幾個姨媽阿姨咧？如果有，亦係代表你嘅印星咧，再強啲，強勢。咁如果當你阿媽百年歸老咧，而你嗰啲姨咧，或者係你嗰啲姨媽咧，仲喺度咧，即係話你嘅印星依然喺度，未完。咁呢個印星都係代表住咧，即係你依然有個運咧係托住你嘅。所以咧，我就叫啲人，我就話嗱，有印先有運行㗎，唔怕多㗎，好少因為多而出事嘅，少量，多數都係要靠印星㗎啦。所以大家咧有一個人要錫嘅，阿媽要錫，梗係啦，阿媽嘅兄弟姊妹都要錫，因為佢哋都係你嘅正人。其中舅父係最有力嘅，因為都係屬於阿媽嗰條線，所以你發唔發現啲舅父仔咧，通常都好大影響力嘅。同埋話外甥多自求啊嘛，冇錯，都似樣。好啦，咁即係代表住咧，我哋其實點解要錫同埋孝順我哋嘅長輩，特別係媽嗰條線咧，就令到你個人有符託，即係有印星啦。咁點解又要對老豆
好咧，老大你嘅財星嚟㗎嘛。係啊，冇錯啦，同老豆明唔明啊或者同老婆嘅關係就係同財有關啦。咁即係換言之咧，如果個男人同個老婆嘅關係係差嘅話咧，即係話佢同錢嘅關係都係差咯。冇錯，呢個絕對嘅。好啦，咁嗱呢個呢就點解阿媽咁緊要呢？呢集我哋講咗一個重要嘅資訊啦，就係每個人都要諗一諗你阿媽係點。嗱，如果你阿媽係一個好強勢、好健康嘅人呢，都係代表你嘅印星呢係唔錯㗎。係，即係話一個人如果佢本身弱到不得了，所以佢就成日要黐住阿媽住啦。咁你好弱嘅時間呢，男人嚟講呢，娶唔到老婆；女人嚟講嫁唔到。嗱，在座好多嫁唔到嘅人，而家揾到答案啦。點解你嫁唔到呢？因為你一路落嚟都要靠你阿媽，所以你一定同阿媽住嘅。好多人同阿媽住都係30歲都嫁唔到，係因為要靠住阿媽呢個印星嚟托住佢。當有一日佢突然間覺得，咦，我想自己租間屋住喎，自立啦，恭喜你啦！你開始就有個男仔追你啦，你就可以嫁得出去啦。所以一個成日要靠阿媽嘅女兒呢，其實係好難嫁嘅。咁啊，當然好多例證啦，美儀嚇咁啊，我都有個朋友，佢本身係成日都要黐住阿媽嘅，好孝順咧，表面上其實呢就40-50歲都娶唔到老婆，原來係靠佢阿媽嗰個印星嚟托住佢。直至到佢阿媽走咗呢，呢頭走呢頭佢就即刻娶到老婆。另外一個女啦，佢本身呢亦係黐住阿媽嘅。好啦，當阿媽百年歸老呢，佢就會突然間嫁到一個老公。所以阿媽係原來影響我哋咁大，所以先有呢個題目叫點解阿媽咁緊要？即係話每個人都要諗一諗，原來你阿媽係影響你咁大嘅。咁真係喺生活裏邊呢，唔中意阿媽嗰啲人呢，通常嚟講佢本身好自立，因為佢天生嘅八字呢已經有好多印星啦，咁咪唔使要阿媽咯。咁呢啲人呢，通常嚟講就好細個已經可以出嚟自己係獨立做嘢，或者本身已經係好掂，咁就唔使阿媽。咁呢種呢都係屬於少數，或者應該講就話，如果你唔夠運，或者而家覺得都冇運行呢，好大可能性因為你好需要阿媽，而你個阿媽有病又弱又冇力，咁於是你嘅印星咪好差咯。咁所以喺呢種情況之下呢，就一定要養到你阿媽呢肥肥白白，對佢好啲，你明唔明啊？中氣十足。係啦，咁所以總括嚟講都有呢咁嘅情況。呢種呢就八字上呢係叫印壽之星。呢個印壽之星呢就阿媽呢管埋我哋咩呢？管埋我哋瞓覺好唔好就係印壽，就係阿媽。所以譬如話你瞓得好啲呢，就即係代表你嘅印壽星好，你阿媽都會好啲。另外學問讀書原來都係代表阿媽，都係代表印壽。你肥啲都係代表阿媽，即係譬如你阿媽嗰個印星夠力呢，你本身嚟講可以瘦啲，但係如果佢唔夠力呢，你就要肥嚟助長自己。所以其實喺八字上邊呢，一個肥啲嘅人呢係普遍好運啲嘅，而瘦啲嘅説話呢，一般嚟講呢係比較難搞啲。咁當然你先肥咗，然後行到運，然後你而家係咁以減下肥，咁呢啲係可以啦。但係每一個人行運，即係人生嘅轉捩點呢，都係由開始你肥肥地呢，然後你就開始行運。肉地。等於你嘅 interview 嘅時候呢，你見到呢，即係一個呢就梁醒波，一個呢新馬仔，咁你通常都會請梁醒波嘅，因為你見到個肥肥地嘅呢，咁你一定係會加分啲，都好似開心啲咯。係啦，如果你揾個瘦咪猛嘅呢，通常嚟講都係蝕底啲。咁啊，大家參考下頭先我呢個講法，就係呢個阿媽嘅故事啦。一個人呢，如果佢個山根低鹹呢，就係冇運行咁樣。所謂冇運行呢，即係話去到41歲呢，佢阿媽已經唔喺度啦，即係過咗世啦，喺天堂啦。咁所以如果你睇一個人嘅面相，一見到佢嘅山根一低鹹呢，通常嚟講都係代表係媽媽俾老豆走先嘅，係有個缺嘅，直成兩隻眼中間，眉嘅下邊，眼嘅中間呢個位，即係兩個眼頭嘅中間位，係嗰個位叫。如果係低嘅話咧，就即係代表咧你媽媽個運唔係太好啦。你嗰年因為行41咧，咁如果嚟嗰個人佢本身咧未夠41歲後生仔咧，咁你已經估到佢41歲嗰年咧，佢阿媽咧，即係佢嘅印星咧係冇喎。咁你諗下，一冇咗個印星，嗰41歲嗰年咪本身同高處都會跌落嚟。好啦，如果已經過咗41歲咧，即係你應該直言咧，就係你前嗰幾年，你41歲嗰年咧，你阿媽大病甚至已經往生啦。咁即係冇咗個印咯。咁你咪計翻邊年已經知道嗰年咧，佢係一定個運咧，一定輸蝕㗎啦。咁所以一個人啊個面相上咧，嗰個山根個位好
好緊要。咁可唔可以補救或者有啲咩改善啊？改善咧就有一個咧危險嘅方法，一個就唔危險嘅。哦，聽咗個你想聽危險定危險咧？唔危險先。唔危險嘅方法咧就係你戴個眼鏡咧，嚇就係用個眼鏡嘅中間嗰位，好似係美儀咁嘅眼鏡咁。即係落個鼻托嗰位。係啦，啱啱就遮咗個山根。哦。咁你遮咗嘅時候咧，即係等於咧佢山根就托高咗啦。係咪即係好似係風水上面嚟講，眼不見不為煞，我見唔到我呢個凹陷位咁樣。見唔到，所以你揀個眼鏡咧，要真係可以粗啲嘅嗰個嘅鼻梁位，遮咗嗰個山根位。咁呢個係救山根嘅第一個方法。咁第二個方法係危險嘅，就係你要整容啦，即係所謂微調啦。係。咁呢種微調嘅方法咧，就而家喺韓國、大陸都有做，韓國做得好成功嘅。但係最好咧，就係當嗰個 BB 細個嘅時候，你見到佢嘅山根都低鹹咧，就用隻手咧去幫佢潛下嗰個位。係。咁潛下咧，嗰個地方唔知點解係咪因為運動咗？係有用㗎。佢真係會高。阿林記有經驗啊？有經驗啊，係啊。點解？我自己又係咁樣啦，我見過我啲朋友嘅小朋友都係咁樣，佢哋啱啱初生嬰兒生咗個仔出嚟之後咧，就覺得佢呢個山根位好似唔係幾妥當喎，佢就日又搣，夜又搣，餵緊奶嘅時候又搣，即係幫佢掃完風又搣，咁即係其實去到佢要入幼稚園嘅時候咧，佢個鼻梁嘅雛形就出咗嚟啦，真係高咗啲㗎。係咪原來咁㗎？即係譬如你睇一個小朋友或者睇任何一個人咧，佢個山根低鹹，即係代表佢沒有母親嘅扶托啦。因為41歲嘅時候冇母親，原來都係代表咩咧？頭先我講過，原來阿媽代表個印係代表學問嘅、讀書嘅。咁原來逢親嗰個山根低鹹嘅人咧，佢係比較蠢嘅喎，亦即係話比較讀唔到書嘅喎。咁即係話，如果你鉗高咗個地方咧，你係讀書叻好多。好啦，於是你睇所有啲香港小姐咧，全部係得由一個豬肝額咧，係直落個鼻咧，係中間冇凹落去嘅。選到嗰啲都係嘅，即係選唔到嗰啲都係咁噶啦。即係佢企得上台嗰啲咧，你都會發現唔會山根低鹹嘅。但係如果你睇翻嗰啲悲哀嘅國家嗰啲小朋友咧，係全部嗰個位砰一聲凹咗落去嘅。第一係冇書讀，第二冇阿媽錫，第三成世冇人行。咁所以即係如果你自己本身係咁，或者點都好咧，用個眼鏡嚟救一救，或者如果你係小朋友咧，幫佢潛高少少。咁所以呢一個係關係到佢有冇學識、有學問。有學問嘅人咧，好似阿林記嗰啲咧，係你都係㗎，美。你由個額嗰度直落個鼻咧，係你個山根冇低到。亦即係話代表你阿媽係長壽啲。所以呢個位好緊要。潛得過㗎，所以真係。係啊，原來呢個位置咧就係代表你嘅印壽星。唔係咩叫印咧？大家以前都知道啦，一個高官要上任咧，佢一定要拎住一個嘢嘅。好巨型嘅印鑑。印鑑。係啊。咁即係話原來一個印鑑咧，都係代表阿媽之外咧，亦係代表你有冇運行。咁啊，兩位主持，你兩位有冇印咧？有。美儀，你嘅咩印咧？我好細個嗰陣時，屋企已經幫我整咗一個有我名嘅一個圖章啊。咁呢個圖章有咩用咧？就係好細個嗰陣時去開戶口咧，咁就要攞嗰個印出嚟咧，就印落嗰個存摺簿度啊，代簿仔名。咁樣爹哋好緊張話嗱，你記住啊，你代好佢啊，你唔好真係劈啊嚇。果然係銀行世家，攞錢嘅人哋會咁樣。我講俾你聽咧，喺日本咧，普遍人人都有個印嘅。係啊。咁而因為嗰個印咧係你個名，所以你乜嘢都冇咁介意。但係嗰個印咧，你係會保管得好好，同埋咧係嗰個印你吸咗之後咧，你自信好多嘅，個人係直情唔同咗㗎。咁啊，阿林記，你對個印嘅有咩感受咧？我自己咧童年時候都係有個小圖章啦。咁但係到我結婚之後咧，我唔記得咗係某一年嘅週年紀念啦，我老公就整咗一個夫妻印鑑咯。係啦，就一陰一陽嘅，即係一個凹嘅，一個凸嘅，但我哋兩個嘅名咯，係啊，而家就擺咗喺我哋嘅床頭嘅青龍位。哇！咁即係話原來夫妻結婚咧，喺我哋呢個潮爸可能嘅節目裏邊咧，就鼓吹一個新嘅改運技術，就係所有夫妻結婚嘅時候咧，應該兩夫妻咧係一齊做一個叫做鴛鴦印。鴛鴦印嘅意思咧就係阿林記咧就個啟發啦，一個係凹一個凸，因為印係有凹凸之分㗎嘛。你有啲係字凸出嚟，有啲係凹㗎嘛，係兩種唔同嘅印鑑。印鑑
之所以證明勁呢，係因為香港呢有某一間酒店係最耐歷史同埋最勁嗰間酒店呢嘅2樓呢係100年老鋪，都係同香港嘅所有嚟要聽嘅有錢佬同埋名門呢係做印嘅，而嗰啲印呢全部都係用到最靚嘅石頭去做個印，所以嗰嚿石都已經係價值連城啦，冇錯，再刻埋你個名落去，咁所以根本呢就係所有嘅有錢佬呢都一定係有一個靚嘅石嘅一個自己嘅印，好有份量啊！自從個印一整咗之後呢，呢個就係代表住佢呢係會有印壽，亦即係話佢阿媽會長壽，佢會讀書讀得叻。另外仲有一樣嘢係瞓到覺，原來瞓覺係代表印鑑嘅，係啊。譬如話你成日失眠瞓唔到呢，就因為你冇印咯。所以以前我記得呢喺中環呢有條街呢係全部做卡片同埋做印，係啊，係。咁而家嗰條街都已經好似式微咗啲，式微咗啫，仲有嘅，仲有少少。所以大家要記住就係話，原來而家我哋去旅行見到呢有啲人喺度賣嗰啲石頭，又話即刻可以幫你挑個印呢，其實你係應該撲到去快啲去挑個印，因為呢啲師傅同埋做呢樣嘢呢，唔係成日有機會做到嘅。咁呢個就係講個印鑑啦。師傅嗱，譬如阿媽真係咁緊要啦，我哋每個人呢，每日翻屋企呢，都一定會嗌阿媽噶嘛。咁其實呢，嗌阿媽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稱呼嘅，有啲人就嗌媽咪啦、媽媽啦、老媽子啦，或者嗌 Honey 啦，甚至乎係嗌對方嘅英文名又有啦，或者我見過好多我啲朋友咧就嗌阿媽，譬如話佢自己好似我咁姓林先算啦，佢嗌媽就林太啦咁樣。其實點樣稱呼先至係最好嘅咧？因為嗰個媽字就同我哋叫阿媽同埋我哋孖叉人都係有一個秘密嘅，包括咗你叫媽子，點解你叫阿子整個媽呢？原來裏邊關係到一個唔簡單嘅一個密碼。原來個媽字咁緊要呢，大家就明白啦。即係當你講粗口嘅時候呢，你攞對方嘅阿媽嚟糟質呢，咁就係令到對方冇人行啦。罪無可恕啊！嗰啲粗口你諗一諗啦嚇，即係其實點解會阿媽咁緊要，就係因為阿媽如果被對方傷害呢，你就冇人行，所以粗口就咁嚟啦。即係侮辱咗你自己本人個印咯，係咪？冇錯，即係話你傷佢個印，逢親傷印嘅意思，即係將你嘅印嚟到去刻嘅時間呢，咁呢個呢就係好大鑊噶啦。咁即係呢件係大事。好啦，咁我哋好期待啦！我應該今晚翻屋企，我點樣稱呼我媽咪？嗱，媽字呢就係女字邊做個馬字呢，其實已經係寫咗一個呢就非常之重要嘅一種足基。足基就係話逢個媽字，你諗到啲咩呢？咁原來媽呢就係個馬字同個姓許個許字嘅。咁如果你本身姓馬或者姓許呢，喺我過去30-40年嘅算命裏邊研究呢，係發現如果你姓馬或者姓許嘅人呢，係特別好運啲嘅。嗱，因為點解呢？因為個五火啊。嗱，而家全世界最影響我哋最緊要嘅人，嗰幾個人全部都係呢個密碼嘅，包括咗特朗普、Elon Musk 啦，包括咗美國啦，都係全部係生於馬月嘅。咁即係換句説話嚟講呢，6月6號到7月5號出世嘅所有人呢，其實佢哋都係馬月出世嘅。逢馬呢都係尊貴而係比較特別嘅喎，即係等於你話而家我係揸緊車，咁係咪即係話美儀你冇翻咁上下，你點養部車啊？係咪啊？你如果話今日你揸車翻工嘅，咁係咪勁過唔係揸車翻工啊？係咪先？所以原來車就係馬，所以你嗰時叫車太，你就攞獎啦。多謝。幾尊貴？即係等於你係馬，同埋等於許。所以譬如你姓許，咁你就天生呢就有馬啦。即係話你天生係做娛樂圈啦。原來娛樂圈就係帶嚟馬呢一個字同埋個許字。所以我哋見到嗰啲領獎嗰啲咩終身獎啊，最勁香港幾個喜劇嘅明星，最終成就大家都知啦嚇。姓許嘅家族，根本你姓許就一定係好好。咁所以呢，馬呢都係勁啦。咁中國而家講緊幾個首富都係姓馬啦，係咪啊？咁即係話原來馬同許呢就係阿媽嚟嘅。咁所以等於你依個媽所嚟都叫做兒郎阿媽呢，其實佢根本亦做馬斯克啊嘛，亦走唔出個馬。係啦，馬係尊貴，美爺你拉頭馬，你養
兩隻馬，咁係咪巴閉啊？好巴閉一個冇運行有冇機會拉頭馬？係咯一個冇運行嘅人有冇機會入馬會做會員啊？一個冇運行嘅人有冇機會係可以拉頭馬養隻馬？馬又係代表汽車喎。係如果你嘅成長18歲嗰年，你開始揸到車學到車咧，你個人就開始咧就控制咗一樣嘢，唔係你隻腳行，係你隻手嘅技術可以勝你行路。所以揸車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過程，係令到你有馬有姓許個許字，有阿媽個媽字。亦即係話學車啊，原來係咁緊要嘅。你識揸車原來咁緊要嘅，係你嘅身份同埋你嘅運氣嘅提升。如果係咁嘅話呢個馬字又咁緊要，呢個媽字有個馬字咁嘛。咁同好多時候嗰啲夫婦呢，結咗婚之後生埋仔女呢，個老公就會開始改口，就嗌個老婆叫媽媽、媽咪。咁其實係咪對於個女人嚟講都係一種加持啊？係啦，我哋講嗌阿媽啦喎，有啲人叫媽子，咁點解叫媽子呢？因為個媽字就係火嚟嘅，所以譬如佢本身係忌火呢，佢就唔嗌得出叫阿媽嘅，佢就會嗌媽子。子呢就子午相沖，子就會沖走個午，所以就補翻啲水落去。所以要水嘅人呢，佢通常叫阿媽呢就會叫媽子嘅。咁媽咪呢，即係媽咪呢係最好嘅。點解呢？個咪字呢係個米字呢，係代表88。你睇個米字係咪？米壽啊嘛，係啊，米壽嘅意思就係個人起碼都88。好吉祥啊！好吉祥。咁你過到88喎，而家唔係叫88歲，係過咗88歲，即係而家興90幾啊嘛。係啊82歲。係啦，咁所以換句嚟講咧，你叫媽咪，媽咪都好嘅。OK 叫媽媽咁就真係兩個火嘅咯喎，係咪啊？但係午火咧好得意嘅喎，馬好得意嘅喎，唔可以 double 嘅喎。午係字形嘅喎。係喎。字形嘅喎，所以你叫阿媽翻嚟要加亞字嘅，你明唔明啊？如果媽媽咧字形嘅係唔好嘅喎，字形即係你阿媽好神經衰弱症，字形即係自己懟冧自己，成日諗啲唔好嘅嘢，自己懟冧自己。係啊，你叫媽媽？唔係啊，我有個朋友係咁樣嗌佢媽咪㗎，但係佢媽咪咧的確係有少少即係喺個情緒上面係有你叫媽咪啲問冇事啊，題㗎。佢叫佢做媽媽。係啦，佢叫佢媽咪做媽媽。嗱，咁你留意啦，其實叫媽咪係最好嘅。咁以前咧，你記唔記得有套電視劇叫媽打㗎嘛？係季節係咪？媽打咧就嗰個人本身要木，就叫媽打啦。嗱，係得意啊！嗱，因為打字係木嚟嘅，打人啊嘛，剔手邊啊嘛，手字邊啊嘛。媽打嘅意思咧就係呢個人係忌火，佢本身要木，所以佢莫名其妙咧就叫佢阿媽咧就叫佢媽打嘅，就無端懟咗個打字出嚟。因為本身如果淨係阿媽咧個媽字咧就係火啊嘛，咁啊火係會燒晒啲木噶嘛，咁佢要木啊嘛，所以佢好自然就叫媽打噶。咁即係換句說嚟講，個媽字嗰度咧，我哋通過個稱號咧，原來就係表現晒你個人對五行嘅反應，即係等於而家我送一個福字嘅俾你，福字係屬水嘅，原來你本身原來忌水咧，你好自然就將個福字咧調轉嚟擺。表面上就叫福到，其實唔係，倒咗佢。你係將嗰個水咧調轉嚟擺，就變咗對家嗰個就係火。所以將個福字調轉嚟擺咧，就等於你唔要水，係要火。所以你就會將個福字好自然咧，就會調轉嚟擺啦。我又有問題啦，師傅。咁有啲人咧會唔嗌媽咪噶嘛，叫佢咩太咩太咁噶嘛？係咪佢唔要火，所以佢咁樣稱呼佢？嗱，譬如佢本身姓金，佢叫做金太，咁即係大金咁嘅意思。你記住個太字咧，即係大啊，係啊，大多一點添啊嘛。咁即係話佢本身嚟講咧要金咧，佢姓金啊嘛，咁咪叫做金太咯。好啦，如果佢本身係李太咧，就係大嘅水木嘅意思，就係大豬，因為水木就係豬啊，你嘅豬係淫甲時真中啊嘛，即係等於大嘅水木。如果你嗌李太，即係等於嗌大嘅富貴竹、大嘅豬、大嘅水木，係裏邊有個五行噶喎。你係咁樣叫你媽嘛？我係啊，林太咁樣咯，係啊。林太咪即係大木咯。係啊，大木。咁即係大木，即係你本身係要木嘅，咁你叫林太啦，就即係大木咯。好啦，咁如果你姓江，咁你叫做江太，咁咪大江啦。大江要水啊嘛。咁你而家個個爭住要嗰啲運河側邊嗰啲嘢咧，其實係全部水嚟嘅。
如果嗰個人個八字係要水，幾大就要搶嗰啲啦。係咁如果本身我要水已經喺度咧，咁我就唔賣得嗰啲噶嘛，賣咗我變咗冇水噶嘛，大佬，明唔明啊？所以而家個爭奪性咧就係爭奪啲水。咁點解而家要爭奪啲水咧？因為明年係丙午年，係個個都冇水啊嘛，咪個個喺度搶水咯，係咪先？個個都火多，全世界啲領導人啊，個個都生於夏天，咁啊個個都唔夠水，個個都喺度搶水，咪搶啲運河咯，咪搶啲冰川格陵蘭咯，咪搶嗰啲運河咯，水幾矜貴，咪搶嗰個 Gulf of Mexico 咯，做 Gulf of America 咯，個個都喺度搶水。唉，所以如果你用八字五行嚟睇世界呢啲現象咧，你就會明白乜嘢係應該保留，乜嘢要攬住喺身邊，乜嘢係應該賣咗咯。講開媽媽啦，我突然間咧就諗起一樣嘢啦，就係即係譬如新光戲院啦，都係我哋個媽媽嚟嘅我哋嘅媽媽啦，係咪？我哋都培育咗好多嘅粵劇界嘅一啲嘅，都培育咗你啊，做咗幾套話劇啦，做咗好多話劇咧，即係好多演員都可以。你都係培育埋潮爆開運王呢個節目㗎。培育真係等於母親。係咯，所以我就諗起新光啦。咁咧，我嗰日咧就行過咧，我其實覺得有少唏噓嘅。何來唏噓啦？因為咧，平時我行過咧就有好多嗰啲好靚嘅嗰啲海報啊、廣告牌、廣告牌啊、燈光火著啊咁樣。但係我嗰日行過咧就已經哇光脱脱啦，然後話最好食嗰檔魚蛋檔都唔開啦。據知對面好出名嗰間幾廿年嘅百貨公司都會佢會裝修啦，話裝修其實真係咩㗎啦。好啦，咁啊，你問到咁我講兩句啦。係咪已經全部清係啦，3月3號我哋閂咗門之後咧，基本上咧就已經即係撥顯咗菩薩㗎啦。咁另外又開始拆嘢咯。咁因為教會嚟，咁我哋嘅責任上都要拆晒啲嘢嘅，因為係要交翻個殼俾佢啊嘛。咁所以都係好難過一件事情，即係等於你要將一個自己好多回憶、好唔捨得嘅嘢，你要殘其形啊！殘形，你知唔知咩叫殘形啊？殘形即係毀容啊！即係要毀咗佢。你諗下呢樣嘢呢，對於我係12年啫，對於喺嗰度嘅經理30幾年呢，其實係對佢係一個好大、好痛苦嘅一件事嚟嘅。即係你哋話可惜冇，但係親手要令到佢冇殘其形、毀其體，即係等於我哋一個親人過世，我哋撳嗰個掣入去嗰個火，嗰下都係撳個掣啫。但係你要足夠嘢嚟拆嗰樣嘢呢，就係非常之難過。而且係拆嘅時間係裏面有好多回憶啦，知道嗰啲係寶啦，但係跟住落嚟嗰啲人係唔識得係寶啦，即係嗰種難過。我都話等於你去養大咗一個18歲嘅姑娘，然後你嫁咗俾一個唔識得珍惜佢嘅老公，嗰個人原來係唔知嗰個18歲美女嚟嘅，你會希望佢珍惜佢咯，而唔係糟蹋咗咯。咁所以嗰啲都係個心情好複雜嘅。所以喺當時拆嘅時候，大家知道第一件事就係飛一隻飛蛾嚟啦。第二就係拆晒啲嘢，咁然後係好難過嘅事情咯。咁而家已經全部拆晒啦，咁所以呢，基本上已經係交咗俾下一手啦。咁所以真係100%嘅告別啦。咁我都係將嗰啲波波，即係我特登係唔拆，係送俾下一手，因為佢哋話中意喎。咁好啊，咁我咪大方啲仲好好啊，係好優雅地離場。因為我知道咧，因為喺最後嗰日咧，佢哋拆晒啲波波燈落嚟咧，係逐個洗，逐個清潔，先至再搬翻上去嘅。係啊，咁光好多咯，好尊貴，即係成個過程，其實我哋一路旁觀嘅都好，又師傅話齋啦，即係百感交集啊，又好感動，但係亦都有啲心痛。咁另外我就留低嗰個對聯喺度啦。咁咧周圍第一嗰個對聯咧，係因為係我嘅創作。咁而裏邊係有一個加持力咧，我都係希望擺喺度咧，祝福住新光未來，希望有新嘅發展啦，係咪啊？咁我哋一定要祝福別人㗎啦。咁我當然呢段時間我自己亦喺度諗緊，亦係喺度努力當中，點樣令到
到新光嘅精神可以延續啦。多謝你嘅關心啊，美儀嚇。多謝咁啊，但係而家大家如果經過新光咧，的確係已經全部都冇晒㗎啦，即係全部都冇晒。面目全非。咁其實因為嗰霓虹光管咧，當時係要拆呢啲招牌，咁我哋盡力都可唔可以係保留咁樣啦。咁而家都係將會拆㗎啦。咁所以連嗰兩個霓虹光管咧都應該係冇㗎啦。地標啊！應該巴士站都改名啦，師傅。冇錯啦，咁啊等於以前我哋大院有落咧，以前係新光有落㗎嘛，咁而家都冇啦。咁門口嗰個英皇道423號嗰個門牌都拆埋啊！係個門牌都冇啦。係啊，咁所以咧，我都成日提大家啦，即係一樣嘢過去咧，我哋都唔需要太過緬懷啦。最緊要就係望住今天同明天啦嚇。咁我哋都希望新光精神咧，好快咧，能夠喺香港其他嘅地方咧，係慢慢開花結果。咁呢樣嘢我都係盡我嘅能力再努力落去，希望大家支持我啦，好嘛？咁啊喺呢一個八字上面嚟講咧，乜嘢叫沖阿媽咧？就係八字上有一個名字叫做沖提綱，沖提綱。沖提綱咧就係話每一個人咧10年一個大運啊嘛。咁你出世嗰個月嗰個地支，當行到大概第6格度咧，通常就會沖佢啦。咁一沖佢嘅時間咧，嗰個其實就係沖你阿媽嚟嘅。咁所以沖提綱其實等於沖印星。咁沖印星嘅意思就係你建立到幾多嘢，乜嘢托住你嗰樣嘢咧，我要推冧你。推冧你，如果你夠強壯，咁你就唔怕咯。咁所以逢親啲肥仔，如果阿媽走咧，通常就冇咁大件事，啲運唔會好嚴重。但係如果你好受恩，而你阿媽又走咧，通常嚟講咧，你嘅事業咧幾好都好咧，都會突然間慘遭滑鐵盧。就大概係喺提綱6格嘅時間咧，通常係代表60零歲嘅時候。所以話每個人60零歲咧都有個關口嘅。其實個關口就係你阿媽嘅關口。好啦，咁即係話每個人阿媽個關口咧，就一個係41歲，一個其實就係60歲。咁如果你想你阿媽即係喺你60歲嘅時候仲健在咧，就一定你要有耳珠，你阿媽就會健在啦。咁所以嗰個叫雙珠朝海口，就代表住你60歲你阿媽冇問題，咁啊代表個雙珠。咁有耳珠咧，通常嚟講得意嘅喎，修佛嘅人就有耳珠嘅喎。咁所以修佛咧又對阿媽個運有幫助㗎。好啦，咁啊沖提綱一種咧，另外咧就係如果喺風水上咧，你瞓覺嗰張牀啊，突然間有事咧，都係代表你阿媽有事喎。嗱，譬如你張床瞓喺度，突然間滴有啲水滴落你張床度，或者突然間上面一燈砰一聲跌落嚟，砸到你張床，或者你張床突然間瞓下，砰一聲低陷咗，原來下邊咧嗰個木係冧咗，或者你個木個床下底裏邊走幾隻小強，或者走幾隻老鼠走出嚟，咁呢啲都係代表住你阿媽係會有病痛同出事，因為嗰張床就係代表你阿媽嘅。所以點解我哋以前咧，即係新婚夫婦嘅時候，嗰張床好緊要咧？其實嗰個就係代表奶奶嘅健康，而即係代表個老公有冇扶托。咁所以風水上咧，床其實係代表阿媽嘅。所以你張床如果多事咧，都係代表阿媽喎。如果你阿媽本身係已經過咗世嘅説話咧，咁你好多時瞓嗰張牀咧，你就會有一個位置你係吉咗落嚟冇用嘅，咁啊代表咗你阿媽係已經唔喺度嘅。咁所以如果你張床成張床你瞓冇問題，代表你阿媽嘅完整嘅喎。嗱，呢啲係風水啦。咁另外咧，書架係代表阿媽嘅喎。書櫃書架，因為咧阿媽係代表你讀書同埋你嘅智慧嘅增進。咁係啦，學問嘅。咁所以當你不斷讀書學問嘅時候，其實不斷你就有印星啦。咁所以如果你屋企裏邊嘅書冧落嚟，或者你本身裏邊個書架突然間冧落嚟，都係代表阿媽有事嘅。有關於印咧，就有一句説話叫旗鼓印商。林記，咩叫旗鼓印商啊？旗鼓印商即係譬如話旗咧，就每一個國家啦，或者每一個地方啦，甚至乎每一間公司啦，都會有一個旗嘅，就我哋旗幟咁解啦。譬如話我哋本身個名都係，而鼓咧就我哋嘅名氣啦，印就係頭先我哋今集全集所講嘅就我哋阿媽，商就係財啦，即係我哋阿爸啦。係啦，咁而係代表住咧我哋嘅妻財咧，代表個商。男人就係啦。咁所以其實咧下一集我就會同大家咧詳細咧將呢個旗鼓印商咧係再同大家咧講一啲新嘅資料。